晨啊！今朝咧，我哋喺 Camp 西晏啲先起身啦，因為我哋個行程要改啊嘛。咁咧，我哋又食早餐啦。有咩早餐咧？都係嗰啲啦，有麵啦，同埋呢個麵包。跟住隔離咧就冇景啦，今日。我哋今日隔離都好多車嘅 Camp 西泊滿晒車啊！我哋今日晏咗出發喎，係啊，到依家未出發。頭先睇埋呢個叫做咩啊？正義女神添啊，喺車度。11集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咧就預備去埋洗手間啦，跟住咧就出車噶啦。咁我哋會去超市補給啦，然之後加多個行程就係去浸下溫泉啊呢度嘅。咁我啱啱見到隔離車咧有兩個小朋友坐喺度做緊功課喎，佢哋都係復活節假期嚟嘅，原來都係要做功課嘅。今日我哋又出發啦，第一站咧，因為今日咧我哋受風暴影響啦，咁我哋就會改行程啦。咁我晏晝會浸溫泉嘅。咁依家朝頭早咧，我哋去咗呢度附近嘅超市度補給先。咁咧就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先睇下個路況如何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去到我哋東部嘅一個小鎮啦。你泊咗個車之後咧，我哋要嚟到前面呢間叫 Netto 嘅超級市場啦，叫 Discount Store。係啦，睇下啲嘢咪真係平啲先。咦，唔記得梳頭先，梳完頭之後。好啦，呢度有啲咩買咧？哇，呢度都唔細㗎，呢度。你見到離遠望都好遠嘅，啲貨架都好多貨。咁啊，我哋依家想買啲咩啊？買咩咯？見咩買咩？見咩買咩，我都諗唔到買咩啊！買完啦，買咗咩啊？買咗啊，有麵包啊，有啲沙律啊，成啦。係沙律菜檸檬啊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要洗個車過去隔離油站呢度入氣啦。啱啱咧我哋就換完氣啦。咁其實咧就係你去便利店嗰度啦，跟住咧你同佢講埋佢叫新嘅 gas， 跟住佢就會攞罐新嘅俾你，然之後你就俾翻罐舊嘅佢。咁佢就啱啱喺度拎出嚟嘅啫。好啦，一罐咧大概要8000冰島幣，即係可能480蚊咗啦。係落咗啦！哇！而家好似前面乜都睇唔到喎，淨係見到啲白雪雪就飄埋嚟。呢個東部嘅小鎮，所以喺度揸車咧，係打醒24分精神啊！係啊！個東部嘅小鎮，咦？前面呢個橋係做咩㗎？呢個係呢度估唔到啊！大家呢度係郵輪碼頭嚟嘅，係想落船㗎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應該係夏天先係郵輪啦。呢度啲屋仔好有特色。咁啊，呢度冰島版嘅啟德郵輪碼頭啊。咁咧，你望到前面其實成個都係雪山覆蓋啊！我哋依家喺個車裏面咧，不如兜個圈喺個小鎮兜個圈咧，俾大家睇嗰啲屋啦。講啲奇蹟啦！頭先我哋馬路嘅車咧，我見到有啲人喺度滑雪喎，喺條馬路邊，度度都滑得雪啊！呢度真係。係啊，即係全部都係白蒙蒙啊！啊，嗰邊都有一間 Okan 啊，結果我哋琴日入有間油站。咁啊，睇下呢度小鎮啦。呢度應該人口好少㗎咋，即係旅遊小鎮啦呢個。哇！嗰啲車泊一晚咧，會唔會行到啊？會㗎，成咁要鏟雪咯。因為你唔會話開暖氣。啲地方就要鏟雪咯。私家車唔會開暖氣㗎。係啊。一晚你開。啲屋咧，呢啲係北歐嘅風格。一見啲我諗起聖誕老人係咪啊？係啊。諗起碧芬蘭嗰啲地方咯。係啊。啲屋呢啲車我估唔開嘅，你呢度。應該就係。都唔知開唔開到㗎個車。兜個圈你睇下啦，係啊，兜個圈，好有特色啊！係啊，因為天氣凍啊。哇，着咁少衫喎，哇！係啊，哇！呢個小鎮咧就係一個凹咗入嚟嘅灣啦，之後兩邊有個雪山啦，跟住啲屋咧就係咁嘅樣啦。呢度有壽司食喎，我唔知有冇開啊？因為佢哋假期嘅時候咧，有啲連超級市場都唔開㗎，係啊，即係超級市場都一齊放假㗎。依家位呢個地方咧，就係本身好出名咧，佢話地下有嗰啲彩虹顏色嘅。不過你見到依家個地下咧，就得翻少少見到咯，全部結晒冰啊！咁唔知首都雷克雅未克嗰條彩虹路係咪都係類似咁樣樣咧？咁前面咧就係一座好靚嘅北歐教堂啦。依家氣温如何啦？而家OK 啦 ，OK 啊？唔係㗎，你企耐啲就唔 OK 㗎喺呢度。零下係啊，一時時有啲風就零下10度咯。不過佢話冇嘅，個感覺係特別凍嘅。你睇下前面座教堂先，呢度好靚喎！呢座教堂，呢座淺藍色嘅 Tiffany Blue。
喺冰島咧最刺激咩咧？係揸車啊！揸車啊！前面睇唔到嘢㗎，可以。噔噔噔。離開緊呢個小鎮啦，啲白晒晒嘅，乜都冇嘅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因為呢度真係白晒晒啊嘛。有咩冇錯嘅話，邊啲白晒晒嘅咧？我哋沿路出翻去小鎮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行之前咧係有個牌寫住要暫時封一封嘅條路。不過我見所有人都係照行啦，咁就有咩事閣下自理啦，咁我哋照行住啦。依家前面有兩架車幫你開路咯。哇！依家直頭係〜呢啲咧叫做叫咩咧？唔記得咗。佢有個名詞㗎，又唔係風暴。雪暴潮。總之落雪嘅時候咧，有大風咧，你就會可能見到好似依家咁差咯。你見到有對頭車嘅，亦都見到我哋前面有架車咯。咁我哋好彩有人幫我開路啫。係啦，咁啊慢慢嚟啦。佢都停埋一邊俾我哋過先啦。呢啲係仙境。好似入咗個仙界咁啊！下一站咧又浸溫泉啦，啲人話冰島人最中意就係浸溫泉嘅。呢度係啊先，嗱呢度個入口咧，咦有啲似上次嗰度喎，又好似喺個地下面咁樣嘅。所以話呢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喺個湖裡面有幾個溫泉嘅，係啦，即係咪浸落個湖度？喺個溫泉有幾個浮起嘅個湖裡面有幾個浮起嘅溫泉咁樣咯，係啦，叫做 Folk Bath。我哋今日又嚟浸溫泉啦！哇！呢度好凍啊，睇下先。呢度出係嘛？嗰度出係喎。要浸喺呢個水先嘅。係凍定熱咧？究竟？暖地嘅。哇！出去浸下先。哇！呢度好凍喎。呢個浸落嚟即刻暖晒啦。呢度望住個雪山嘅，即係冇咁大煙啊！你發現？係啊，個好似閘口咁嘅東西呢度。好跣啊！嗱，呢度有人用手機玩咯，好跣啊！地下係啊。我哋望一個環境啦。依家咩氣温啊？依家呢度啊，好似零下4-5度㗎啦。咁呢度有幾個池嘅？依家又唔係，依暖過上次好似。差唔多啦，都係嗰個溫度。係啊，不過小心跣低啦呢度。佢之後落緊雪，呢次冇落。係啊，咁呢度望到呢度我終於望到風景啦。上次冇景睇嘅，因為出面仲有池啊！哇，好凍啊！呢度喺個結咗冰嘅湖上面咧，有個溫泉嘅池啊，喺度，哇，好正好正。去睇下先。呢個熱。頭先好似話去到41度啦，呢個。咁啱唔得。哇！真係好暖啊！呢個。我哋好似喺個湖裏面浸咁樣，係暖水嘅泳池嚟嘅呢度。呢度嗱出面就負7度啊，負6、7度。負5度7、5上啦，係啊。呢度水溫咧40幾啦，43啦。呢個3個池，呢個係最熱嘅。係啊。第一個咧就38，即係越出越近嗰個湖咧就越熱啦。係啊。真係舒服啊！呢度。唔係，唔去呢個，去隔離一個冇舒服啲。好痛啊！真係冰嚟㗎，係啊啲結晒冰。係喎，真係冰嚟㗎呢度。係啊，攞個冰上嚟啊！哇！嗰個鬼仔攞個冰上嚟，唔係玻璃嚟嗰塊，嗰塊冰嚟㗎嗱。咁咧，我見啲鬼仔拎嚿冰上嚟咧，我睇咩？夠長啊，豆料。夠長。唔夠長啊，好似嗰啲冰。算啦。呢個冰仔。咦？呢個手上拎幾個咩嚟㗎？冰啊！啱啱我哋擒落去，就喺嗰個冰湖嗰度。你而家影住我落去攞多嚿。攞多嚿。呢個可以塞喎。即係就係咁樣喺個湖度拎啦，但係見到啲冰係浮喎，成塊。見唔見到啊？直掹到碎晒。掹到碎晒啊！有一嚿咧。呢嚿就係冰啦。唔係，好厚喎塊冰係咪啊？好過塊玻璃喎，真係。好過塊玻璃啊！係啊，天然冰嗰啲。依家最近睇嗰個叫咩啊？用唔用先？沙律女王啊！係咁買呢個冰島嘅天然冰川水，呢就係冰水啊！係啊，一浸落咪即刻溶嘅咧？都唔係喎，未咁快，冇咁快，啲冰好厚啊，咪。飲冰啊！擺喺啲杯喺度。好。嗱，等佢最遠嗰度。呢度浸完之後咧，佢係包杯茶㗎，咁啊攞個杯啦，可以拎走嘅外賣杯都得。係啊，冇錯。然之後咧揀 herbs 茶葉啦、茶包啦，
然之後加水咧，等2至3分鐘，跟住飲完之後咧，要還翻個杯喎，呢度話原來係要還杯嘅，係啦。好，你有啲咩茶揀啊？呢度呢個好，而呢度嘅環境咧就係咁樣啦。呢點開嘅？叫做離開咗東部嘅範圍㗎，應該呢個東南部啦。咁呢南部就會見到啲海㗎啦。依家喺唔同嘅峽灣嗰度咧，我哋嚟過啊。咁啊，今日風速有啲大嘅，我哋去到今晚就唔俾揸車㗎啦，因為咧佢話會秒超過15米嘅風力嘅話咧，露營車規矩就唔俾揸嘅。如果真係揸咗嘅話咧，有咩就睇會捉到咯嚇，或者有意外嘅時候就要負責咯。咁我哋繼續揸啦。咁天都麻麻地啊，因為今日睇新聞咧，有幾多班航班嚟冰島嗰啲都取消咗啊，因為咧風大啊，即係呢度好似打爆波咁樣咧就。呢度風大唔同普通風大啊！呢度風大會吹起啲船咧，會暴風船，乜都睇唔到嘅。仲咧沿住有東南部嘅海角去進發啦。呢度即係成條路係沿住個海行。呢度又冇話先條路咁多冰啊！呢條路係明顯係應該唔使鏟雪嘅都，應該冇落過雪嚟呢度。呢邊應該好啲啦。睇一睇啦，啲景啦。加咗2個鐘嚟到呢一個 campsite 啦，佢就喺東部接近南部嘅邊界啦。咁點解唔去南部咧？今日全日南部咧都有黃色同埋橙色嘅大風警告啊，係啊，即係好似香港打爆波咁樣嘅。咁而東部呢度咧就要去到6點鐘就會掛呢個風暴警告啦。咁所以我哋趁6點前咧、5點前咧就已經嚟到呢個東部嘅邊界啦，希望可以即係追緊啲行程啦。咁呢度咧雖然話深山荒山野嶺啦，我哋見到都有5架 camper van 喺度泊喎今晚。咁咧我哋一陣咧就食飯嘅時候介紹睇下嗰個廚房啦。咁然之後咧都有幾個廁所嘅，呢度就我哋嘅車啦。今晚咧真係好大風，仲會落埋雨添。依家哇，頭先我哋浸溫泉嘅情況真係爭得遠喺呢度。今晚我哋喺營地呢個嘅廚房，又係廚房又係飯堂啦。咁啊煮飯佢幾靚喺度裝修，影得幾靚。有啲船屋嘅角啊，有啲燈飾啊，有間木屋嚟嘅，地下係鋪春石底嘅，幾有氣氛啊！呢度，我哋頭先以為係餐廳咁。呢棵樹咧有啲燈嘅。而家煮緊飯啦。打完啦。冰咗咯喎，冰咗咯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喺度食飯，有啲咩食啊？肉醬飯、肉醬炒蛋、雞蛋、跟住有煎蛋炒蛋、白雞、番茄菜，仲有2杯紅茶。出面又落住雨啊！應該又大風又大雨。呢啲飯得唔得？好似依家哇！聽唔聽到啲聲啊？架車入邊都聽到縫縫聲啊！出面好似打緊10號風球咁啊！係啊，架車搖緊啊！覺得架車搖緊啊！你都喺個毛巾係咁喐啊！即係接尾啲風係咁搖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晚休息啦，啊！聽日再見啦。